Hello， 又係 Maureen 同你講地產嘅時候啦。咁上個禮拜咧 ，Maureen 就同大家分享咧，就有一間 condo 喺 Burnaby 咧，就好快啊，就已經有人落咗一個 offer， 咁亦都 accept 咗個 offer。但係好不幸地咧，就 remove 唔到 subject 啊。咁有啲人就問我點解會 remove 唔到 subject 㗎？咁其實咧 subject 有好多種嘅，咁有陣時咧就係可能買家借唔到錢啦。咁就算佢大把錢有現金嘅，咁有陣時諗下，佢都可能會覺得啊，我又想考慮下其他地方。咁亦都有原因咧，就可能係譬如係驗屋嘅時候啦嚇，即係可能有一啲問題，佢覺得啊唔係好適合自己嘅。咁亦都可能咧就驗疏嘅問題啦，但係驗疏呢幾年嘅問題都應該 resolve 咗㗎啦，咁所以咧即係驗疏嘅問題，我覺得就比較少嘅。咁亦都有其他嘅原因啦嚇，即係好多時都係即係買家考慮過一段時間之後咧，就可能會有少少 cold feet 啊，即係有啲打退堂鼓啊，咁都唔定嘅。所以咧即係 subject 呢樣嘢咧就即係咩都有嘅嚇，即係隨時都會 remove 唔到 subject 嘅，尤其是而家個市道咁差咧。其實 remove 唔到 subject 咧，亦都幾經常見到嘅。咁Maureen 今日介紹呢個單位咧，就係 Unit 401喺5899 Wilson Avenue Burnaby 嘅。咁呢一度咧，大家呢一個單位最大嘅特點咧，就大家可以睇下後面啦。哇！你真係唔需要買機票去日本啊！嚇，紅葉、黃葉、綠葉、橙葉就係喺你自己嘅陽台嗰度咧可以睇到啦。而呢個單位最大嘅特色咧，就係無論喺個廳啦、廚房啦，同埋甚至乎兩間房咧，你都係可以出到露台嘅，係完全即係哇！你睇到個景咧係哇，覺得好舒服、好靚嘅。咁同埋咧，因為我哋喺4樓咧，有啲人就會覺得哇，會唔會矮咗啲啊？咁大家睇到我後面啦，即係因為呢個係內園景嚟嘅。咁4樓你知聲音咧就係會向上行噶嘛，咁所以咧喺4樓咧仲要靜過樓上嘅。咁所以大家睇到出邊咧，雖然有啲車行緊啊，你都可能會即係見到嘅，但係你係唔係好聽到聲音嘅。咁所以呢一個咧，亦都係呢個單位嘅優點嚟嘅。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呢個 location 啦，成日都講啦，買屋就係 location。我嗰日試過行出去咧，就係去麗晶廣場啦，行過係幾分鐘嘅啫嚇，係我哋呢一邊仲要係即係比較安靜嗰邊啊，行過去係好容易，幾分鐘已經到，可以買餸啦，每一天都可以買餸啦。咁咧就仲有就係附近有好多嘅食肆啦、餐廳啦、牙醫嘅地方啦、醫生啦，甚至乎做健身啦，同埋就算去 Metro Town 都係好近嘅。咁所以呢個單位咧最優勝咧就係佢個地理位置啦。咁呢一個單位係有1233尺，2房2個 bathroom 2個浴室啦嚇，咁就仲有係2個泊車位嘅。咁而家咧嗰個價錢咧係相當優惠嘅，係叫緊75.9萬。咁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都有興趣咧，可以隨時聯絡 Maureen。咁就算話過嚟傾下偈咧都無妨嘅，Maureen都係無任歡迎嚇，歡迎大家過嚟同我傾下偈啊！講講啊最近地產嘅市道都可以嘅。咁好啦，今次咧就講到呢一度差唔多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